Hello，嚟到1月份12星座咯。首先我會講雙子座嘅先。雙子座喺1月份嘅時候，感情運呢，單身嘅話就會可能有一個好有熱情嘅女性出現，或者男性啦。如果你係拍緊拖嘅話呢，你哋雙方呢都會好有呢個熱情嘅感覺，好開心㗎。但係你哋兩個呢，就要知道你哋真係呢一個係咪你真心所愛啦？因為喺1月份你哋會一齊去經歷一啲經歷嘅，睇下係啲乜嘢先。而喺事業上面，你就會有男性嘅貴人出現。不過呢個男性貴人呢，做嘢好慢嘅。如果你係自己做生意嘅話，咁你真係要諗清楚你每一步應該要點樣行啊。但係喺1月份你係揾到錢嘅，恭喜晒你哋！呢個月係個勝字，睇下你哋諗到啲乜嘢呢？